好，我哋睇下2021年第28條。咁啊，呢條佢話咧，佢呢個原油進口國嘅初始嘅關鍵點係 E 啦。咁啊，到新嘅長期關鍵點係 C。咁邊種情況係導致呢個改變嘅原因咧？咁要 E 去到 C，其實你畫圖你會發現咧，淨係得一種情況嘅啫，就係 AD 向右移之後咧，有通脹差距。隨住時間咧，短期總供應會下降，令到佢嘅總產出嘅差距減少，回復翻 Y1 呢個水平。所以佢得一種情況就係 AD 升完，跟住再透過短期總供應上移，即係下降，去令長期關鍵點會導致嘅。咁我哋睇下 A、B、C D 邊個情況係會導致啦。A 呢個情況咧，佢話油價上升。A 咧其實同 B 差唔多嘅。A 油價上升，即係令生產成本升啦。咁啊，短期總供應咧，其實咧會下降。咁長期咧，佢會透過短期總供應右移，去導致佢個關鍵點回復翻充分就業產水平嘅。咁即係右移嘅話，佢會回復至 E 呢個水平。咁其實 A 就唔啱噶啦。咁 B 一樣嘅，生產補貼下降。生產補貼下降咧，其實令到SONAS 下降啦。咁但係咧，長期嘅短期總供應咧就要向右移翻，去令到佢達至關鍵點 E 嘅，所以 A 同 B 都係會變翻 E 而唔係 C，所以唔啱嘅。咁啊 C 呢個選項咧，佢話公眾傾向減少儲蓄啊，減少儲蓄佢嘅 C 就會增加啦，即係 AD 喺短期嚟講咧會上升嘅。咁啊經過時間調整，短期總供應就會下降，咁啊即係上移翻去呢個 C 呢個水平啦。咁其實 C 係一個正確答案。D 佢話提高薪俸稅稅率，薪俸稅稅率提高咧 ，AD 會跌嘅。AD 跌咧，你就要透過短期總供應上升，即係下移去調整翻，所以仲會更加低過 E 呢個關鍵點，可能會去到呢個位嘅。咁所以都係唔啱嘅。